大家好，今日介紹嘅呢個咧比較特別嘅水晶嚟嘅。咁你見到啦，佢嘅折射幾勁幾乾。嗱，我哋咧睇埋佢啲生長紋先。咁水晶嘅生長紋咧，咁就代表咗咧佢越能量就越強嘅。如果越密越多嘅話，咁好似呢啲咁，清唔清楚先？係啦。咁呢條嚟講幾清？叫做好清噶啦。如果成條嚟講，呢條咧其實就係叫做鐳射版嘅。咁佢同一般白晶就唔同啦。咁一般白晶就係產地咧就係巴西嘅。咁呢種通常就喺高山嗰啲位嘅。嗱，咁所以出產出嚟咧個能量都會比較高啲嘅。嗱，睇靚。咁咧佢有咩功效咧？佢就係可以咧幫你一啲促進傷口嘅愈合啦，一啲組織嘅修復啦，同埋活化呢個細胞嘅，仲可以增強呢個血液循環啦，促進呢個代謝嘅，幫你排下毒啊，或者你過勞嘅時候都可以用下佢嘅。咁據聞啦，如果你有啲咩痛症嘅，好似隻手痛咁啦，咁就好似而家咁樣順住時針咁樣同佢轉圈啦，咁就可以減少你個痛楚嘅。而家都 feel 到有啲熱熱地嘅，其實咁樣嚟講，好啦，咁呢支嘅能量棒咧，大概幾長度咧？15.8 cm 度，大概啦。咁如果想知道佢嘅詳情嘅，可以喺下邊留言區揾翻我哋個 IG，咁就 DM 翻我哋啦。咁如果想預約占卜嘅，都可以 DM 我哋。中意呢條片嘅就可以 like share。咁如果想跟得貼啲嘅，就可以 subscribe 埋我哋個 YouTube channel 啦，多謝晒，拜拜。好，咁有一樣好重要嘅嘢我哋未介紹嘅，咁所以特登補翻一段仔啦。就係咧，我哋未聽能量棒嘅聲，所以我而家會對支咪埋嗰支能量棒度嘅，咁就敲一敲俾大家聽一聽。好啦，係咪好好聽咧啲聲？好啦，真係完啦，拜拜。